嚟，好冇？哦，好，一齊跟住我好嚟。靚喎，今日個天。大鑊啊！今次我大肚先。新奇有趣。乳鴿點啊？乳鴿。雙皮奶。收皮奶。睇下收唔收皮？大量收。尋日我就食咗一個收皮奶，奶粉加啫喱粉。大量收皮奶。睇下咩料先。開心啊！係咯。熱啊！佢個底都係啊。呢？快嘅，唔該慢啲啊！係。好評贈送小食或火炙壽司啊！我見到啊。啊！估唔到日本嘢都有脆肉話食。生嘅仲要。生嘅脆肉，好爽。點解會個形狀咁實的的？好爽。都雪到硬晒係咪啊？唔係硬啊，爽。咪都要食翻日本嘢去。佢喺 original 嗰度。我歡迎你嘅涉谷啊！